知唔知啊？啊！我怕醜。記住要放聲大笑。佢唔係怕手，係唔黐手啊！唔好咁講人啊！聊下女仔先。哇！超大姐花樣俏，你成日不見咁真人了，憑着你肉肉啊太美妙。話佢講你冇要咁俏啦，爸爸講蝦條，我要換你哥哥無語招，你心上面就定了，英俊太過還你還了，我愛你體態比花嬌，比花嬌。滿笑啫，我講笑，我的心我知曉，為你一笑。我得了，大佬咁嘅嘢乜嘢啊？你情歌我拋微笑，難道心意的不明了，靈魂已為情輕飄飄。我問佢喺邊，你唔係個講笑話，不話講笑啫，為着愛每日夜發燒，係唔係嘅啫？時刻不見就係唔係嘅啫？戀愛兩字其實神妙，心對我表，關鍵真㗎，真㗎，我愛過，我也個個會會。三出夢兩知曉，要咗一秒。佢眾神嘅講歡笑，而多次你情歌我拋微笑，難道相依你不明了？靈魂已為情輕飄飄。問佢妹，你唔係當講笑啊？通常不話講笑㗎，為着愛妹，我日夜發燒啊！係唔係嘅啫？時刻不見就無聊，喂，你係唔係嘅啫？戀愛兩字其實神妙。你痴心不怕對我表啦，我愛你嘅，真嘅。真嘅你唔好埋嚟得啦！愛過個，我也會心相通兩知曉，一了愛眾心當好笑。好先啊！大家俾多啲掌聲我咧，我就會大膽翻。多謝，好多謝。多謝。啊！呢句真係得你講係嘛？我而家知道啦，阿彩霞點解會嘔啦？可能正話望住 IBC 部好耐。嗱，跟住落嚟咧有少更改嘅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啊，咁就阿邱溝邱佬嚟嘅開始，邱健啊，咁我。